講咧book 4第35頁嘅第9題，亦都係 homework 102裏面其中嘅一題嚟嘅。咁我相信呢啲題咧，其實同學可能覺得有困難咧，可能因為啲數學嘅問題啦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望一望條題目先。咁佢就講到咧，就係咧有三個嘅點電荷，呢度就講到有三個嘅點電荷，就 X 喺 X， 即係呢個係正 Q， 呢個都係正 Q。咁咧就而意思就係負 Q， 咁咧就喺呢一個嘅三角形嘅三條邊裏邊，咁佢就提到咧呢一個長度咧就係四個 D， 呢個長度就係三個 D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如果咧你心水清嘅話咧，你就應該咧就要知道咧一個三角形，如果呢條邊係三，呢條邊係四，咁呢條邊就五噶啦。咁咧呢啲角度咧都唔難揾到嘅嚇。咁我哋就話咧，而家佢就話咧喺呢個嘅 x 同 y 之間 ，x 同 y 之間就應該係存著一個排斥力，因為咧佢哋兩個咧都係帶正電荷嘅。咁呢一個 F 咧嘅計法咧就 F 就會等於咧佢哋兩個帶住嘅電荷即係正 Q 乘正 Q 就除以四派 epsilon 呢個嘅四 D 嘅二次方。咁一陣間為咗方便我哋同其他嘢混合佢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將 Q 二次方四派 epsilon 二次 D 二次拉咗出嚟。咁跟住如果剩翻呢一個位嘅話咧，你就會見到咧呢一度咧就再乘翻1/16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？一陣間我哋就會發現咧，藍色呢一嚿嘢咧，藍色呢一嚿嘢，我哋一陣間咧係全部人都係用佢嚟到做一個即係常數咁去做嘅。咁跟住而家咧，佢咧就希望我哋計咧就 x 同 2 set 之間嘅力。咁大家同學你會見到咧，嗱 x 咧就係一個帶正嘅電荷嚟嘅， 2 set 就係帶負噶嘛， 2 set 係帶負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兩個之間存著嘅咧就應該係吸引力嚟嘅。咁即係話咧 x 同 2 set 之間咧就應該係咁樣吸引嘅。咁我哋就叫嗰個咧就做 f(x 2 set) 啦。咁而 f(x 2 set) 嘅計法咧，就應該係咧 q 乘以5 q。咁你會問呢一個，我明明見到個負5 q 喺度噶嘛，咁點解唔使乘落去咧？因為咧嗱，我哋分析咗啲力嘅方向之後咧，我哋就唔使計嗰啲正負號，我哋就計嗰個力嘅數值，跟住做個分析就可以噶啦。咁跟住咧呢個咧呢條邊啊，即係 x 2 set 之間呢個距離咧。就會是 5D 的二次方，於是呢我們效法上面將 4π epsilon D 二次抽出來的話呢，這裡就會剩下分子剩下5份，沒有剩下25，這裡就會變成1/5，所以呢 fx 2 set 如果除 f 的話，我們就會發現即你拿去分線這樣將這個放在分母的話咧，呢、這個數字咧就將會係咧係1/5嚟到除以1/16，所以咧其實就係16/5，所以 f(x 2 set) 咧就係、是、呢個咧16/5個 f 啦。咁用同一個原理，咁我哋就話y 同2 set 之間嘅力。Y 和 2 set 之間就應該又是存在吸引力了，這個呢就是 FY 2 set， FY 2 set 呢其實就會等於 5Q 乘 5Q 就除以 4π epsilon 就 3D 的二次方，所以呢其實呢如果你又是將那個的 D 二次 Q 二次 4π epsilon D 二次抽出來的話呢，這個位置呢今次呢就是剩下25除9、啊、不好意思，這裡寫錯了一個字，這裡寫錯了這個不是 Q， 所以這裡寫了 Q 在這裡，這個就不是25除9了，就是應該是5除9，這個拆了它5除9，咁所以咧 ，fy 二 set 嚟到除以 f， 其實就會係等於5除9嚟到 over 16/1，
咁就先係八十除九，所以咧 Fy 二 set 就會等於八十 over 九個 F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嗱，最尾嗰題咧，即係其實 A 嘅一同二咧 ，A 嘅一同 A 嘅二其實係好類似嘅嚇。咁我哋就最尾嗰題咧就難咧，就難在呢個應該係一個即係數學嘅問題啦，就係、是、要計出咧。二 set 之間的合力，咁二 set 之間的合力，我哋望下二 set 而家你望到就會有一個紅色嘅，紅色嗰個就 fx 二 set 啦，橙色嗰個就 fy 二 set 啦，咁所以我哋係需要用呢個咧平衡四邊形原理，平衡四邊形原理就將呢兩個力咧嘅對角線畫翻出嚟，而佢嗰個合力咧其實咧就係呢一條嘅對角線啦。呢度對角性，咁我哋咧叫佢咧，即係簡稱佢叫做 f dash 啦。咁呢個 f dash 如果喺一個嘅三角形裏邊，如果我哋係知道咗橙色呢一條邊，同學望一望橙色條邊，又知道紅色條邊，咁我哋喺咩情況底下可以知道黑色嗰條邊咧？其實咧嗱，橙色嗰條即係呢度啦，紅色嗰條即係呢度啦。咁亦都係知道咗個數值噶嘛，咁我哋咧就要諗個辦法咧，就要知道埋咧呢一個角度啊，邊一個角度咧，就係呢一個角度啦。咁我哋叫呢個角度做 theta。咁呢個 theta 其實咧，因為如果知道咗 theta 嘅話咧，我哋話咧其實嗰個嘅 f 嗰個二 set 上高嘅正力嘅值咧，就會等於剛才。紅色嗰、那個即係十六 over 五嘅 f 嘅二次，跟住就加橙色嗰、那個，橙色動落嚟嗰個就即係呢個八十 over 九 f 嘅二次，即係三角形咧。如果有三條邊，我知道咗 a， 知道咗 b， 又知道咗呢個 theta 嘅話，嗱、這、呢個 b。咁我哋就話 C 嘅二次就會等於 A 嘅二次加 B 嘅二次就減2AB cos， 跟住夾住嗰個角嘅。咁呢度一樣啦，咁我哋就會係咧減二嚟到乘以十六 over 五 F， 跟住就八十 over 九 F， 再乘以嗰個 cos 嘅 theta 啦。在這條來說其實已經很接近差不多做到的了，就差個 theta 而已。那呢我們細心看看我們怎樣找個 theta 出來呢，怎樣找 theta 出來呢，那我們擘大一點這裡就是說其實 theta 和隔離這隻 x 呢隔起來是乘180度的，因為它們是直線上高的。那我們就說而這個紅色呢，你會看到紅色這一條和紅色這條是平衡的嘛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如果呢一個位，呢一個位係 x 嘅話，其實呢個都係 x 嚟嘅。咁呢一個可唔可以揾到呢一個角咧？所以呢個係 x， 呢個係 x。好啦，呢個 x。黑色嗰兩個，呢、這個係 x， 呢個都係 x 嚟嘅，呢、這個角都係 x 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話咧，就會係 tan x 就會等於四 d over 三。所以咧，你就會計到咧個 x 嗰個角咧，就係、是、撳計數機四除三等於，跟住還原 tan 就會係五十三點一度。咁、那個 theta 加埋個 x 就係180度嘛，所以個 theta 咧就係將呢一個數就加翻180度又減佢，就會等於126.8698度啦嚇，即係或者126.9度啦，126.9度。好啦，咁你就將呢個126.9度就塞翻落嚟呢一度，126.9度就塞翻落嚟呢度。咁於是 F 二 set 咧就應該嘅二次方就呢、這、一個。咁跟住咧就將呢一堆嘅嘢計曬佢，跟住開方就會得噶啦。咁
咁計出嚟嘅答案咧，我剛才計過一次咧，就應該三位有效之後咧，就應該係11.1嘅牛頓嘅。咁嗱，呢一條咧，其實咧，我哋重温翻有幾樣嘢大家要知嘅。首先，佢就練咗兩種技巧，以第一種技巧係比較重要一啲，就係話咧，佢就先提供咗當兩粒電荷，譬如話好似呢個 X 同 Y， 即係嗰個兩個藍色嘅箭嘴，佢話佢哋兩個之間嘅力，藍色嘅箭嘴，藍色嗰兩個之間嘅排斥力就係 F 啦。跟住紅色嗰兩個就按比例去計翻 X 同 E 之間嘅力係呢個佢嘅幾多倍，即係話係 F 嘅幾多倍 ，F X 二西係幾多倍。咁呢個係第一個我哋學嘅技巧。第二個學嘅技巧咧，基本上咧就係、是、我將佢講一講咧，就係話咧，而家咧你就知道咗一個力係向呢個方向，知道咗另一個力咧係向呢個方向。咁佢哋嘅合力咧本身喺物理上高，其實就係畫翻個平衡四邊形出嚟，就係去畫翻呢個嘅對角線。畫翻呢個對角線，咁如果你要知道呢個對角線呢、這個 F dash 係幾大咧，咁我哋簡化版呢個叫 F 一，呢個叫 F 二咧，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呢一邊都係 F 一嚟嘅，所以其實咧嗰、那個 F dash 嘅二次就等於 F 一嘅二次加 F 二嘅二次，就減二 F 一 F 二 cosine theta 就得噶啦。咁呢個 theta 咧，我哋呢叫呢一個咧，其實就叫 cosine 咯。咁呢一個就都唔可以話好常考嘅，不過概念上係咁樣樣。咁呢一 part 就去到呢一個位下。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講翻一條咧，真正 DSE 會見到嘅一條問題啦。呢一條咧，想真係考咗 DSE 裏邊佢幾樣關於電荷嘅嘢嘅。咁同學咧，先睇一睇嗰個題目先，就係咧，而家咧有兩個小球，咁分別咧係帶住負二 Q 同正六 Q 嘅。咁佢哋兩個咧係距離咗一段距離啦。咁如果喺而家呢個距離嘅時候咧，嗰、那個正電力咧就將會 F。咁跟住嗱，咁其實咧言下之意，我哋當咗佢哋兩個之間嘅距離係 D 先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嗰個 F 咧，其實就係二 Q 六 Q， 唔使理啲數值嘅，就除以四派，即係對唔住，唔使理啲正負號，我講錯咗。咁即係話其實首先列咗一條咁樣嘅公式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根據佢題目所講咧，嗱，你有咗呢一條嘅公式之後咧，佢就話咧，就將我哋兩個接觸，跟住放翻原位。好啦，咁同學你就要知一知，就係話，如果俾一個負二 Q 同一個正六 Q 嘅金屬球接觸，佢哋兩個其實就係會分享電荷，咁最終咧就變成咧，大家咧係各帶住正二 Q 啦，因為負二加六就變咗四，咁跟住將佢平分，就一人正二 Q。咁、那個情景咧就變咗咧係一個正二 Q 同一個正二 Q 咁樣去排斥對方，咁所以咧佢哋夾埋之後咧，基本上咧一定係排斥嘅，只不過係個排斥力係幾多啫。咁我哋咧就叫嗰個新個力做 F dash， 咁我哋話個 F dash 將會係點樣咧？就會係正二 Q， 正二 Q 就四派 epsilon d 二次。咁你就去考慮翻呢條係一毫式，呢條係二毫式 ，F dash 同 F 之比，其實咧我哋就望一望，逢係你眼見到佢哋一樣樣嗰啲嘢，都查曬佢 ，Q Q， 甚至呢個二都查埋佢，四派入三樓都全部查曬佢 ，D 二次都全部查曬佢，咁你就會發現呢一個 F dash 呢個呢二毫式剩翻嘅就剩翻個二啦。咁一號式剩翻就剩翻個六啦，所以咧其實就會等於三分一，所以個數值咧就係、是、排斥力得嚟係原本嘅三分之一，所以呢題嘅答案咧就係、是、D 啦。